颱風華加莎逐漸遠離本港，天文台喺星期三下晝1點20分改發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。港鐵話確保行車安全之後，就會逐步恢復露天路段列車同埋輕鐵服務。工程團隊已經出動檢查相關設施，進行清理同埋搶修。不過，港鐵初步預計，港鐵網絡較長露天段嘅鐵路線，包括係東鐵線、屯馬線、機場快線、東涌線同埋輕鐵等，可能會需要頗長嘅時間檢查同埋搶修。屯門輕鐵景豐站同埋大興南站附近有大樹倒塌壓毀電纜，亦都有架空電纜出現跳電情況。港鐵呼籲市民避免不必要出行，如果要乘搭港鐵，需要先留意港鐵公佈，唔好急於前往車站。